是第二 part 的。咁仲有呢只十八色嘅油画棒啦，其实即系类似蜡笔咁嘅，咁就有猪仔图案嘅。咁一种呢只蜡笔咧，就喺我以前中学嘅时候啦，啲朋友喺我生日嘅时候送俾我嘅。咁价钱我就唔记得，我就唔知啦，因为其实嗰阵时系我同我同学讲话，我想要呢份生日礼物嘅。咁嗰阵时收到一盒咁多颜色嘅蜡笔咧，真系好开心嘅，因为可以用嚟画画啦。咁仲有其他用品嘅，咁我中学嘅时候咧都有呢只Sakura 嘅水彩嘅，唔系广告彩，系有啲颜色都冇咗啦。呢一啲咧就我嚟中学嘅时候画嗰啲 poster 咧就比较好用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一啲比較 traditional 嘅，大家都有見過嘅顏色木顏色筆啦，就係呢只牌子嘅。仲有再舊款啲就用鐵盒裝嘅。唉，透露咗我好老啦。仲有一啲工具啦，有大掃啦，有細掃嘅，仲有其他掃，有機會再掃俾大家睇下。呢度。還有水彩嘅，還有塑膠彩啦，呢只牌子嘅。咁喺以前中學嘅時候考 visual art 嘅時候就會用到一啲塑膠彩啦。咁佢嘅質感比較結身嘅，唔使溝水嘅。記得都幾貴下嘅一支，而家就好少買啦。咁多謝大家睇我個 channel 啦。歡迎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的 video 嘅，咁我個 channel 名就叫 Angie Art Man 嘅，會分享我的手工藝作品啦，可能會不定期更新，一個禮拜更新一至兩次，逢星期一、四或者五嘅，咁希望大家多多留意啦。當然可以喺下面留言嘅，如果可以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訂閱就梗係最好啦。唔該曬，拜拜。